大家好，我係校園小記者黃雙柔。我係校園小記者李志君。我係校園小記者翁子晴。今日係2025年嘅5月2號，係我哋140週年校慶水運會。你估下我哋而家身處喺邊度啊？其實我哋而家就係身處喺維多利亞公園嘅游泳池。事不宜遲，我哋快啲去泳池睇下現場嘅情況啦！同學大家好，我係校園小記者張敬友。今日好榮幸可以邀請到黎校長嚟接受我哋嘅訪問。黎校長你好啊，我想問你幾條問題。好，就係咧，我想問下你咧，對於今次喺140週年校慶嘅水運會裏邊咧，你覺得同學嘅表現如何呢？好，多謝你啊，敬友，我都好榮幸接受你嘅訪問啊！今日咧好開心啦，係我哋學校140週年校慶嘅水運會。咁我覺得咧，同學參加比賽咧，佢哋當中咧都好盡力去游，無論係唔同嘅年級啦，一年級嘅 BB 咧喺當中咧都亦都好盡力去游。咁我見到咧都非常之感動同埋咧開心。係，咁我另外就想問下你啦，你覺得同學咧喺今次嘅校慶水運會裏邊咧，可唔可以體現出我哋嘅校慶口號全城開創明德流芳嘅呢種精神呢？我哋呢個校慶口號呢，就係希望同學能夠傳承我哋140週年聖彼得小學優良嘅傳統啦。咁我哋見到同學呢，都係一直傳承緊我哋聖彼得小學同學呢追求卓越、不斷去努力嘅精神嘅。咁所以我見到同學完全能夠體現到我哋成個校慶嘅當中嘅口號入邊所表現嘅。係，咁最後呢，我就想問一問你啦，可唔可以講一啲勉勵或者鼓勵嘅話語呢，俾我哋咁多位參賽嘅同學，等佢哋可以憑住信嚟去繼續完成比賽呢？首先呢，就係我覺得所有參賽嘅同學呢，都係已經係贏咗㗎啦，因為佢哋能夠咧去鼓起勇氣去參與呢一個嘅比賽。咁無論係能唔能夠攞獎，我覺得大家都係一個贏家。咁如果能夠攞獎嘅，我希望同學都能夠懷住一個謙卑嘅心，向住更高嘅方向去前進啦。如果今次未能夠去達到目標，未能夠上領獎台嘅，唔緊要嘅，享受成個比賽嘅過程，亦都去繼續努力。希望有一日咧都能夠喺頒獎台入邊咧去領取佢嘅獎項。咁我哋就多謝晒黎校長嚟接受我哋嘅訪問，多謝晒。好，多謝你。邀請到5 C 班嘅各位同學嚟接受我哋嘅訪問。咁我見呢塊牌整得好靚喎，係咩嚟㗎？呢一塊牌係幫我哋班嘅同學打氣嘅用具嚟嘅。原來係咁樣。咁呢個口號係啲咩呢？彼得精神，德智體群，1年樹谷，8年樹人，4海皆文，10項全能，修而復始，年年青神。咁呢個口號真係好特別喎！咁其實其中有冇咩唔同嘅含義呢？其實呢一首係一首群行詩嚟嘅，由每一句嘅第一隻字可以組成到彼得140週年。原來係咁，咁真係好與眾不同喎！咁好高興今日可以邀請到你接受我哋嘅訪問，多謝。